點解仲堅持做實體？可能係我嘅信念。你哋都話小米豬越細粒就越平，今日聽下做咗30幾年小米豬嘅平洲老闆娘點講。係㗎，都係睇品質。越係細粒就係手工做嘅，因為細粒嘅係機器係做唔到，一定係細粒嘅就平嘅，品質係最緊要嘅。你呢啲料係自己攞料開嘛？係啊，佢係分好多個部位，好似揀到呢啲咁純，要好大一批，開好大嘅石先會做到一批咁純，因為佢有好多個部位，個頭、個足、個尾都係好花心思嘅，而且咧都唔係每一家都可以做到好似我哋咁樣精挑細選出嚟嘅。好多消費者問我話，佢哋請嘅好多小米豬，好多時為咗貪平或者係性價比，佢哋話買翻去都好多紋，咁你點保證佢冇紋裂，或者你哋紋裂係有冇處理過呢？我哋冇處理嘅，即係我哋會篩選，譬如話呢個係差少少嘅，我就會分開嚟穿，但係一定唔會話溝亂咗，好嘅差嘅都穿埋一齊。呢個就係我哋屋企嘅專業。邊種賣得最好呢？首選肯定係綠色啦。我見到你黃翡、紅翡、白冰都好多，咩人會戴紅翡？有好多人鴻運當頭啊嘛，咩本命年。仲有一個問題，我同消費者問嘅就係：你覺得珠寶唔好值啊？喺翡翠裏邊。保值㗎，珠鏈係永恆㗎，可以傳承，好多客全部傳俾下一代。20-30年前就開始做珠啦，係因為嗰陣時已經係好興珠呢，定係話你自己睇好呢個市場？都有啦，都有。當然啦，珠鏈一路都係唔會過時嘅。喺實體店賣得多定喺互聯網賣得多？我都係實體嘅，因為而家買嘢嘅途徑太多啦，可能真係實體慢慢都會邊緣化。實體邊緣化，咁但係點解仲堅持做實體呢？可能係我嘅信念。其實平洲本地嘅人咧，佢都係兢兢業業，做自己熟悉嘅領域，供俾自己熟悉嘅行家。小米珠我哋自己主要都係做綠色同埋白色嘅多，但月姐呢度咧可以講係你只要諗到嘅翡翠顏色佢都有，真係專注喺珠度好多年。如果大家中意小米珠嘅，亦都可以話俾前面聽，期望大家請翡翠唔踩蝦。